大家好啊，我係洪安表弟。咁今日帶大家嚟呢個大分站，我哋嚟睇下深圳嘅藝術之村，由地鐵站 A1 出口大分油畫村，沿住天橋一路直去，右手邊落去。嚟到呢度之後，我哋就喺呢個落得嚟，向住前邊行。好啦，經過我哋嘅路程3分鐘嘅路程，咁我哋到咗呢個大分油畫村啦。
呢度就係周杰倫嘅畫風牆啦，全部都係寫有周杰倫嘅歌，佢嘅 CD 嘅油畫，大家都可以過嚟呢度睇睇嘅。